今日同魔音 YY 同烏龜妹妹去咗頂界食嘢。呢個蝦真係好好食，大家都可以試下，強烈推薦啊！你可唔可以餵一餵啊鏡頭前面嘅 Dino 哥哥啊？粉絲先是。大家可以坐地鐵4號線、1號線到會展中心站 C 出口，一路直行到前面攝記炒貨，跟住轉左，見到盒馬先生呢塊牌之後就扶手電梯落去轉右，向前直行，跟住都係轉左向前直行，行到盡頭之後又係轉左直行，行一陣就會見到頂界噶啦。今日3個人就過嚟食蒸汽海鮮自助餐，大家睇一個價錢先。如果平時過嚟嘅話，夜晚268蚊一位。如果小朋友1米到1.2米啊，其實都係39.9個。咁啊，小朋友過嚟都幾划算喎。一入到門口就見到好多鮮活海鮮，而且各場環境啲台凳都比較寬敞少少，唔會有壓迫嘅感覺。而且大家望一望個環境，其實呢拎嘢食就好似行馬圈咁樣，四四正正，唔驚會蕩失路。門口一入到嚟，左手邊有蝦核、牛肉核、豬腦、無骨鴨掌、豬肚條，隔離呢仲有毛肚、黃頭，啲黃頭啲色水都幾靚喎。隔離呢個毛肚啊，脆毛肚片呢，浸一浸食落去幾爽噶。呢邊呢蔬菜類都唔少嘅，有豆苗啦，咁亦都有粟米嗰啲都會有喺晒度，而且呢仲有唔少嘅菇類喎。另外響寧三色麵呢度都有噶，調味料呢都超過20款啊！呢度調味料。右手邊啊，成個鮮活海鮮區啊，啲海鮮少咗呢，師傅啊即刻就會補給翻噶啦。福建海螺、福建海本港紅口貝啊，大大粒赤貝啊，好靚啊啲海南花螺，皮蝦，仲好生猛嘅瀨尿蝦，生生猛猛大白蝦，螺絲蝦，仲好精靈啊啲螺絲蝦，三眼蟹啊，仲好精靈啊三眼蟹。另外呢度絲木鰻魚同水魚都有嘅。呢度雨山生蠔啊，係好大隻噶。如果大家仲想食波士頓龍蝦嘅話呢，呢度呢加返150蚊就可以有一隻噶啦。就咁睇都好大隻。呢度仲有鮮切鰻魚同膏蟹，鰻魚都係啱啱切出嚟，非常之肥美，而啲膏蟹都開咗一半，大家可以睇到清清楚楚。呢度仲有澳洲嘅 M 級牛上腦啊！咁喺呢度呢，亦都顯示都好好啊，同埋將牛嘅部位呢都顯示埋出嚟啦。中意食牛肉，大家都唔好錯過，呢度選擇都非常之多。除咗牛肉之外，呢度亦都有鮮切嘅文昌雞。另外熟食啊，中華料理呢邊有乳鴿、豬頸肉、排骨，咁啊仲有條味粉喺度嘅喎。哇！真係烤到金黃色脆，卜卜脆啊！呢個樣必食鹽焗海鮮。哇！佛跳牆連埋啲湯類啊，佢呢度咧都已經成9款啦。款咧個色水咧睇到咧都好入味啊！仲有啲芝士烘焙類嘅海膽九節蝦、芝士奶酪堡，跟住芝士生蠔、鰻魚、芝士扇貝，咁啊烤榴蓮啦，仲有榴蓮蛋撻啊呢度，仲有呢個正啊，焦糖烤橙啊，要試一試先呢一個正啊！另外，如果大家中意食鵝肝嘅話呢，都記得叫師傅幫你整一份啦，水準都非常之好噶。生蠔、烤雞爪、秋葵串、香菇串、南瓜小瓜串，咁啊仲有個洋葱羊肉，咁啊呢邊仲有泰式甜椒蝦核串啊，
呢度仲有個菠蘿蜜魚、鐵板啊、煎羊架，仲有個雪花帶子啊、鐵板魷魚。後咧仲有刺身壽司類啊，呢度睇樓金豬鵝肝、北記貝、蝦、甜蝦呢啲都有。有希靈魚啦、八爪魚、許螺片、三文魚都有啊！呢啲刺身類選擇都多。除咗刺身之外，呢度仲有好多唔同款式嘅壽司可以提供選擇。白色料理啊，酥皮蘑菇湯啊，睇個樣咧都脆卜卜。隔離仲有天婦羅炸物，披薩都有啊，仲有榴蓮披薩。另外佢呢邊嘅水果區選擇都唔少㗎，鍾意食生果嘅朋友唔好錯過啦！佢呢度啲生果呢，款式都多㗎。呢一杯就係蜂稠蜜茉莉花茶啦，係咪好特別呢？另外呢度亦都有飲料區同埋甜品區，大家去睇下幾多款式選擇。呢度有唔同嘅酒類啊，玫瑰酒啦呢邊，記住未成年小朋友千祈唔好飲啊。隔離亦都有已經幫你調好咗嘅特色酒類，仲有藍莓酒呢啲可以提供選擇。鍾意飲酒嘅朋友呢度一定會啱晒你啦。另外呢個好特別啊！大家見佢滴下滴下滴下，原來咧呢個呢就係水滴鴨屎香烏龍，好似咖啡咁樣啦。仲有水果煮紅酒、果香煮米酒啊！呢度亦都有鮮榨西瓜汁、鴨屎香檸檬茶，亦都有手調嘢飲。雪糕呢度都有5款選擇，而且已經都幫你筆好咗，拎嘅時候都好方便。甜品都整得好靚啊！楊枝甘露、山椰班拿，仲有龜苓膏、火龍果果凍、椰子奶凍，小朋友最啱啦。另外啦，嘢飲方面呢，亦都可以自己出嚟攞嘅。蒸汽海鮮方面呢，佢其實呢喺座位度都會有教你邊啲海鮮蒸幾耐，見到啲海鮮都非常之肥美。羅氏蝦蒸魚有蒸，佢哋啊特別鍾意食啊！呢個蝦真係好好食，大家都可以試下，強烈推薦。除咗蒸汽海鮮之外，大家鍾意嘅話，亦都可以坐低慢慢打邊爐，羊架都煎得好靚。好啦，哇！咁啊烏龜妹妹咧，反而話呢個咧佢好中意食喎，烤榴蓮。外面咧就屬於比較脆卜卜少少嘅，裡面咧就暖粒粒，同埋好香。啊，食一食個菠蘿先，呢個菠蘿好食喎，佢呢個有少少焦糖。呢個好食，有焦糖、焦炭。呢個咧就係阿烏龜咧蒸出嚟嘅蠔啊，生蠔。嗱，蒜蓉蒸生蠔。佢呢隻蠔咧都好肥美下喎。嘿，來吧，直接蓋上。喂，你好嚟跳起。溫馨提示啊，呢度啲海鮮咧真係非常之生猛嘅。
咁啊，大家如果煮嘅時候同埋蒸嘅時候呢，記得要注意一下啦。作為自助餐嚟講，呢個款式都算比較多，而且呢個價錢呢都比較適中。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過嚟呢邊試一試㗎。就算平日都一樣咁多人，大家記得預早少少過嚟啦。